3秒同你睇晒港產片，有幾中意提人老母啊！記得轉發埋俾你最粗口爛舌嘅朋友啦。今日規矩咧就唔准提人老豆老母，唔准提性器官。咩唔提老母啊？你撻咗我收徒弟子，仲唔提老母？話晒都係朝廷陰你老母！吓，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。你老母！大人，我覺得你今日特別型，型你老母。啊，周太，咁超換嗰出你都要買啊？買你老母！李小姐，沖壺馬騮搣過你飲咧？搣你老母！上你老母咩？我係呢度 VIP 嚟噶嘛？就等於你老母或者大姨媽由細到大話俾你聽，鬼就係恐怖嘅一樣。又邊個啊？你老母？就係你老母。我見佢老母，我係伸腳佢啊，挖過佢老母知啊，生腳叉燒過生佢，係咪咁講？頂，叫你老母去頂啊！信唔信我鎖你老母翻去啦？咩唔啱 feel 啫？唔可以改嚟就你噶嘛？就你老母啊！一個 AM，一個 FM， 大家都唔啱 channel 嘅。我可以轉 channel 嘅啫。真你老母啊！你老母你仲唔家產？我跳你老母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哋講完未啊？你老母，我好眼瞓喎。你問我老母，靚妹，你老母咧？我阿秋講叫老母吔屎，講少好似我懟冧你，懟爆個老母個油缸啊！呢條仔叫你陪我噶，翻去老母啦！遲啲叫3個月前通知個懵仔。警察部連個 file 都冇噶，我通知邊個啊？通知你老母啊！少日啊！笑你老母！陪佢行埋一邊，講足3個鐘頭。公你老母！卑職對你嘅警有如滔滔江。偷你老母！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啊嘛！信你老母個老母！喺細路面前啊，唔好成日講粗口。喂，冇得罪你，做咩講粗口喎？乜你個人個樣咁斯文，你講爛口嘅啫吓？